你話你信咗主之後，你有冇傳過福音啊？我諗盡辦法同啲執事講，話你好愛主，好想快啲洗禮。點知你仲唔返主日學？你係咪真係想洗禮㗎？你仲記唔記得自己係基督徒嚟㗎？未講好話3學分㗎嘛，3分之後又3分，3分之後又3分，10分都嚟緊頭老細。你對態度好啲得唔得啊？2007年係教會報道年，我哋一人一果子。你表現好嘅話，咪俾你洗禮咯。咁你想我點啊？日日提住自己，今年係報道年啊！打口望都識講，一人一果子啊！咁啊？你幾時傳福音啊？唔知啊。呢個禮拜內咩啊？呢個禮拜內啊！有新朋友嚟咗，今個禮拜我同佢傳福音啊！你聽過福音未啊？我點知佢哋聽過福音未啫？我都未見過佢哋。好啦，做米單洗禮啦。得啦，哈利路亞，感謝主。咦，又係呢啲福音單張啊？報咁多錢，叫佢哋俾新嘢嚟啦。美麗傳奇4，啱唔啱啊？蝴蝶啊！咦？錶嚟喎，送俾我。你知唔知地球每8秒死一個人啊？切，關我咩事？你咁講就唔啱啦！你知唔知傳福音係每個人嘅使命嚟㗎？你睇下，又有人未信耶穌就死咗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冇同佢傳福音，佢就唔會上唔到天堂啦。唔該。咩事？我想聽個福音。你有冇聽過啊？冇㗎，我咩都唔知嘅。四類啦，成幾千萬人聽過㗎啦，好多人信嘅。我再濃縮成為3句同你講一次，嗱，你聽住啊！你有罪，神愛你，為你死，一句講晒，恩典咯。嚟啊，坐低，我同你祈禱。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神幾咁愛你，嗱，而家我講一句，你跟我講一句，主耶穌啊，主耶穌啊，感謝你。我哋條魚頭有乜搞啊？嗱，好啊，記完啦，填埋咗新人方，你而家填咗啦。唔識喎。過嚟啊，我過嚟。好，填完。俾我啊。好，感謝主。嗱，恭喜晒你啊！好，哈利路亞。好，祝福你。拜拜。